熱特話咁，我哋就嚟玩呢個生存地圖。咁都唔叫生存嘅，我哋就玩啲視覺嘅礦車地圖。OK，我哋會可能分幾 part 嘅。呢啲唔使理佢嘅，有少悶。喂，唔好咁玩啦！我已經授權我呢細粒子咁嚴禁轉咗。OK，我哋知啦。地圖之大底配機會卡。OK。我第4次上傳地圖啦。開日頭，開和平，開 guide。請按規則乘坐礦車，我哋收埋架礦車，一陣間佢自己走咁點算？按礦車行駛方向，相反方向嚟，亦都可廢嘅。一定規則乘坐過山車，唔係會有 bug。開生存，可以略微往上睇，可以。喂，真係走咗。算啦，我哋會揾翻夾翻嚟先。唔係，呢個係開車，攞翻夾俾我。佢自己走咗，架車唔要我。依家唔係我唔要架車，係架車佢唔要我。咦，咁叻嘅礦車呢度。OK，咁希望佢唔好再自己走咗啦。啊，終於冇事啦。OK。咩事啊？去咗啦。OK， 走咗啦。哇，真係好視覺。我以為呢邊呢係前邊，呢邊係後邊，唔知啊。我哋就可以往上看嘅，但唔好望一跳車啦。記住，哇，真係好視覺啊！呢個作者唔知嘥咗幾多心血嚟整呢個4個地圖，哇，好快！變態嚇，成個眼花。喂，去咗邊 ？OK， 哇，好似向下垂落街咁。咁我喺個簡介裏邊呢，會話俾大家知入邊個 Apps 可以down到呢個地圖。哇！但係大家要去瀏覽器裏邊 down 啊！哇，暈啊！跌落街咩依家？哇！好視覺啊！哇，旋轉啊，好似落樓梯咁啊！依家只要大家俾多啲呢個幻想力，就可以見到我所見到嘅嘢。哇，跌，不斷咁跌落街喎！我哋 OK， 呢個有少恐怖。哇，吸血鬼伯爵嘅口啊！變態喎，好似有少少。係啦。哇！咩講咩出發喎？哇！跌落18層地獄啊！哇！冇事。勁啊！哇！越嚟越黑暗。唔係喎。哇！你睇啲 block。好勁！個作者好似嚟咗黑暗世界咁樣啦嚇。哇！佢唔知嘥咗幾多心血。望翻前。好黑喎。好似玩咩黑暗過21142279唔知乜，竟然已經冇睇到啦。哇！好似越行越遠嘅咩我咩事啊？我好似跳咗車咁。佢應該係行呢邊嘅，啱啱佢可能有少故障，冇啦向後騰。咪先，呢度唔係見過啦咩？係喎，我哋好似應該係行呢邊。係，我哋又行錯路，係我哋行錯路。哇哈哈！哇！唔好撞我。應該有啲字嚟啊。哦，呢個係作者嘅名咩？重蹈覆鬼啊！記咗啦，撞板。哇！
出隻啊！點解會撞人㗎呢度？撞車喎。呢啲唔係幾時喎？行樓梯上去，跟住跌翻落街啊！哇！你見到個金字塔慢慢漲起咗，跟住5、6，哇！個心嚟一嚟我嘅過山車大冒險啊！哇哇哇！越嚟越高，跟住我又去咗邊啊？呢度有個迪士尼黑色世界、黑白世界。個作者又做得幾細心。企羊毛嘅，黑色係，白色係嗰個石英磚啦。跳落街，又跌落街，唔係之前好似跌過嚟。好啦，應該到咗啦呢度。OK，試下落去啦。OK，把船放到木板上，然後快速上去。提示下邊環節可能還驚暈嘅就冇，驚暈開晚上，唔驚暈開日頭。盲咗眼唔負責，你連呢個都唔識。然後快速上去，即係咩意思啊？我唔明，我冇玩過。OK，應該靠住個水有流量，繼續努力。燒冇飯食。哇！我真係慢啊！哇！救命！跌落18層地喎，冇啊！咩事啊？哇！好險啊！我跌咗去邊啊？OK。哇！好啦，落船啦，玩完啦，真係。哇！我已經跌咗，唔知去邊啦，幾勁！係咪仲有得玩嘅？其實我試下先，未必㗎嚇，冇㗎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今日段片就到呢度，記住 like 同埋訂閱。哇！我真係有隻眼慢慢哋，我哋下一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